呢個係我最尾心入邊我再講。嗱，好簡單啦，嗱，一個心入邊一快啲啦。第一，你臨走之前記住一樣嘢，自己多去增加你自己常識。好簡單，呢個世界最多常識係咩？邊個區啊？你知唔知？邊度啊？咩啊？咩高等討論區定高等區先？你講清楚好啲喎，講清楚好啊，師傅。OK， 真係你唔好話到時話永教你唔知走咗去邊度咁 OK 啊？跟住啊 OK， 深水埗我覺得呢個全個香港最多知識學到嘅地區就係深水埗。你唔好理嗱，你有陣時聽過深水埗又話咩貧民啊，又話點啊 OK， 即係等我介紹嚟講，我都係深水埗發跡嘅啫。係啦，因為我由16歲開始嗰度揾食㗎啦，已經就係啦。OK， 已經係不斷地呃人啊，冇人呃啦，呢啲你情我願嘅啫，呢個世界啊。OK 啊，即係等於好簡單啦。我問過一個問題啦，如果你想更加學多啲嘢嘅話，點解條喇叭線賣幾千蚊嘅？阿劉德華咩津音甜啊，低音準啊，我唔記得咗講乜啦，我記得無間道嗰對。點解條喇叭線可以賣幾千蚊？啲人覺得值啊？仲有冇啊？係啊，因為呢啲係雜誌講啊嘛。雜誌講，你攞個他標他佢啊？你有冇用個他標他過先？我問一句啊。咁啊係咯，因為點解你肯俾啊嘛？你肯俾啊嘛？點解你肯俾啊？因為你聽下，唔知阿陳大文專家講話正啊呢條線啊咁樣。我講埋你幾千蚊嘅一條喇叭線，佢成本價2蚊嘅啫。真㗎，或者簡單啲啊，咩叫 HDMI 線啊？嗰條高清線啊嘛，你而家喺一般鋪頭賣200蚊嗰條線咧，佢哋批發價5毫子㗎咋，堅㗎，我唔係講笑喎。OK， 因為我自己做批發，OK 我都知，你個論鴨料街你唔使知，可能你會問阿 Sir 5毫子批發賣200蚊，點解你肯俾咧？你唔知情報啊嘛，我知啊嘛，就好簡單，咁咪俾人呃。唔好用呢個呃字啦，大家你情我願嘅啫啊！呢個世界 OK 好。第二，我話如果你想有家庭嘅話 OK 啊，真係呢個真係凄涼。呢個認真講，逢親如果你係一個會製造問題嘅話，你唔好有家庭啊。如果你係一個製造問題嘅人，因為記住一樣嘢咧，逢親如果有家庭，你唔可以製造問題。咩叫製造問題咧？譬如如果你建立家庭，第一樣嘢有咩啊？咁簡單都唔知錢咯？點揾錢啊？佔領華爾街，喺匯豐樓下紮營，係咯，佔領匯豐打倒啲地產霸權係咪？點啊？仲有咩方法？係，我想問而家仲有冇佔領華爾街？佢哋仲喺度紮緊營，好似冇啦，收晒工啦，清咗場啦。OK， 咁嗰啲人消失咗去邊啊？繼續翻工賺錢，繼續翻工賺錢得。OK good。點啊？喂，真係要諗喎！你18歲噶咯喎。喂，阿同學，1萬蚊走值喎，點睇？係地產霸權打工，幫李嘉誠打工啊？仲有冇？跟李嘉誠揾食，仲有冇？點啊？點計劃啊？喂，點計劃？真係你要做大人啊嘛！你今堂你就要學做大人啊嘛！點計劃先得㗎？咁你要諗喎呢一樣嘢 reflection 我成日好強調 reflection 啊！繼續 GPA 4.0，GPA 4.0唔代表建立家庭嘅喎。因為我啱啱又有個識到個人話打電話俾我，哎呀，我個女啊入咗間名校啊 ，OK， 呢度一年幾錢學費㗎？一年42,100。42,100，佢入到嗰間咧哈羅公校，係喺黃金海岸未起好嘅，佢個女入到去，你知唔知一年學費幾多錢啊？計英鎊啊，師傅，計英鎊啊，我都唔知佢幾多錢啊 ，OK。唔知話好似唔知5萬鎊一年，好似話。係咪嗰個咩設計定係唔知乜鬼嗰個？唔係哈羅公校啊！阿王子讀嗰間啊，佢以為佢個女做公主啩。哦，我知道。但係佢阿爸當兵嘅啫，以前。所以我一陣介紹俾你點解 GA 揾我過嚟介。係啦。OK， 好啦。另外第三，你哋今日GA 團隊嘅人，我覺得我真係好佩服你哋。其實你係做咗第3樣夠膽去處理問題。我講埋俾你聽，今日嘅 talk 一定係少人嘅。我同你講，我係呢度學生，我都唔會走嚟聽呢個傻仔講嘢啦。啱唔啱先？你知唔知點解？
你睇下呢篇文，啱啱升到日報電腦廣場。resolution 唔好，最尾嗰度億萬富翁不願意告訴你賺錢秘笈、賺錢秘密。我講埋俾你聽，呢個世界有民住北角嘅呢度，冇一個都冇。邊個？北角？嗱，你咪福建人？唔係，北角最多咩人？潮州人。有錢人。北角最多有錢人。你隨時行喺個街道過100都有幾沓樓，所以你會見到，如果你得閒去北角參觀下咧，嗰度咁咩排嗰啲 banking 啊，咩乜理財乜理財好多中心嘅。係喎，我都發覺係喎。係咧，北角係嘛？OK，仲要係好多有錢人嗱，好多理財中心嗰度。仲要係排得好勁，但係嗰啲全部上晒年紀，日日都喺嗰度。係啊，個問題好簡單一樣嘢，點解佢咁有錢啊？因為佢唔會佔領華爾街啊嘛，係咪？佢唔會走去紮營啊嘛，係咪？佢會諗係咩投資方法？你自己睇下 OK。好多喺公共圖書館退休人哋不乏投資高手。OK， 你記咗一樣嘢咧，好多人就係睇知名度啊嘛，陸叔啊嘛 OK 係咪？我講埋俾你聽，陸叔嗌你買你就買啊，答你唔好話我得罪啲啫。我都聽過唔少嘢，好多啲咩股評家啊乜啊 OK， 我唔係講咩叫情報啊？你諗下，連阿掃街茂都知嘅嗰啲叫情報啊？嗰啲叫 tips 啊？冇可能噶嘛，呢一樣嘢啱唔啱先？你有冇發現到一樣嘢？各位有冇留意財經新聞嘅？完全冇留意，大鑊啦！前2個禮拜咧，咪個股升得好緊要嘅。你有冇發現到而家啲嘢突然之間嘅？突然之間經濟好，突然間經濟差喎，你有冇留意㗎 ？OK， 你唔覺得發生咩事？你知唔知已經發生咩事啊？係呢個世界咧，日日都有人做事，日日都有大鱷。出口術，梗係啦。點解要保持冷靜啊？我想問啦，乜啲人突然之間有錢，突然之間會冇錢嘅咩？你會唔會突然之間有錢，突然之間冇錢咧？我想問一句，即係除非你上一次中咗六合彩啦 ，OK 啊？得唔得？係而家本身喺我哋經濟後邊係有一班人操縱緊噶嘛 ，OK？而操縱緊嗰啲人係可能喺北角嗰班有錢人又好，或者喺南區嗰班有錢人又好，或者喺IFC 啊，唔係 KFC OK，IFC 樓上嗰班人喺度搞震，OK？ 咁你會諗一樣嘢啦，就係點解嗰班人從來唔會行出嚟同你講話，你班人應該點啊？好老實一句，你想我講官話定講真話？官話定真話？因為好簡單，因為嗰班人覺得根本大家唔同 level， 同你講咗嘥氣。佔領華爾街嗰班就真係嘥氣。你話我講得俗啲我都咁講，係你佔領華爾街好簡單，點解要走去佔領華爾街？佢唔知上網聽邊個講啊嘛？佢有冇自己諗過佔領華爾街有冇用先得㗎？你佔領咗華爾街，難道匯豐大班會出嚟同你講嘢咩？冇人，佢繼續都會炒㗎。你繼續你都係要睇5號仔話事嘅喎。有冇人呢度有冇在冇匯豐戶口嘅舉手？一位兩位三位，點解你哋唔會話匯豐霸權嘅？啱唔啱先？點解你點解匯豐要開戶口？你又唔講渣打霸權嘅，點解唔講中銀霸權嘅？你又唔講？點解講地產霸權咧？好老實一句，我想問一句啊，地產霸權咧係咪即係我哋拱冧咗地產商就得㗎啦？可唔可以同我講啊？喂，商學院嘅同學唔該，係咪地產霸權係一手樓嘅啫喎？咁二手樓嗰啲咧，你明我講咩先？如果你屋企係業主個，你都係地產霸權嚟嘅啫喎，啱唔啱先？明唔明我講乜嘢？如果你屋企係住緊私人樓嘅，你都係地產霸權嚟㗎咋？你阿爸阿媽都係地產霸權嚟㗎咋？點解？因為我層樓已經賺咗2倍啦嘛。係啊，好簡單一樣嘢。你嗱真係嗱，有冇屋企係住緊私人樓嘅先？呢度有冇？你阿爸阿媽會唔會平價買樓？如果佢唔會㗎，佢係咪地產霸權？佢會唔會特登畫間房嗱 ？OK， 我大平賣1000蚊租間房出嚟，會唔會？唔會。咁佢係咪地產霸權先？咁你明唔明我講乜嘢啊？因為如果你唔保持冷靜嘅話，人講乜你照去做 ，OK？ 但係你冇去深究竟，喂嗰句嘢説話係咪個定義係咩嚟？呢一樣嘢咧，其實好簡單嘅啫。你哋睇下李天命嘅語理分析就知㗎啦。大學生必讀嘅李天命的思考藝術，有冇人睇過？哎呀，人為唔得啊！你哋一畢業之前一定要睇下，唔該，一定要睇。OK，
冇嘅，好似我見到行過去商務印書館嗰度，好似係嘛？有啱啱圖書館有得借嘅 OK 啊，得唔得？借下唔該。如果唔中意睇網上版，網上都有。好啦，好啦，跟住最後一樣嘢，都係last 一樣，年青人，各位年青人啦 OK， 真係心入邊啦。除咗做義工之外，我會好鼓勵你哋臨畢業之前咧去留下浪啊！尤其是趁而家平啊，知唔知啊 ？OK， 啲股市即係嗰啲冧晒啊，去希臘嗰啲好啊，而家夠抵啊！有冇人瞓過火車站啊？呢度瞓火車站、巴士站㗎 OK 得，其他咧次次都係豪華團去體驗下。去邊度啊？西藏啊，真係㗎，有時間去下拉薩啦。OK， 去咗拉薩你會知咧，其實拉薩咧有酒吧㗎 OK。周圍卡拉 OK 嘅，只要野生歌嘅 OK， 千祈唔好俾人信到話養羊啊呃你嘅嗰啲，係啦咁樣去體驗下，真嘅。不過記住一樣嘢，唔好去做 working holiday， 堅嘅。你而家賣緊喺勞工處賣緊廣告 working holiday 嗰個都係我嘅老師嚟嘅，唔係係我請嘅老師，你明唔明啊 ？OK， 阿 Passion 我女朋友。咩叫 passion 咧？咪錄影啊！呢、這個咪剪接㗎，要停機嗰度，驚佢驚會鬧。唔好講嘅啫。一陣師弟同你講過邊個？你日見到嘅，你 search 你就喺有 search 個名就得㗎啦。一陣間講，一陣講俾你聽，係啦。OK， 冇用我答你，因為我發現到好多人咧去完 working holiday 之後呢個人冇改變過。我已經見過數十個例子咧，去完 working holiday 咧仲衰嗰啲。我呢度都見到好多人 exchange 完翻嚟之後都有波款。我答你 exchange 完之後仲衰。係啊，仲衰。係，你知唔知點解？因為你去到嗰度，你做咩啫？你剪羊毛啫嘛。你剪羊毛摘生果咁，你學到嘢嘅咩？你明我講乜嘢？如果你學到嘢得嘅，好啦。除非你個 working holiday 係做咩咧？你走嗰度賣保險俾人捽，咁學到嘢啦。日日俾個客鬧。OK， 知唔知啊？我想問，因為你 working holiday 翻嚟，咁你呢度有羊俾你剪咩？你明我講乜嘢？有生果俾你摘咩？冇咁啊，大哥。你因為你做大學生啊嘛，你係諗住做 office 㗎嘛，做 office 係點解俾人捽咯？係啊，做 office 仲要面對咩啊？辦公室政治咯，係啦。辦公室政治有啲咩啊 ？OK， 辦公室政治係咩啊？你靚過佢㗎嘛，俾人插咯；你樣衰過俾人揼咯，非常之簡單。但係你喺 working 嗰度學唔到啲嘢。你問我 working holiday， 你如果你問我個人意見係，我可以答你冇用，係真係嘅。記住你可以唔認同啊。好 ，last 一樣 summary。好啦，呢一句講嘅啫，好簡單。如果你要真係譬如有時你畢業嘅同學嘅話咧，你一定要知道一樣嘢。你除咗你嘅 degree 之外，你有冇咩任何嘅專長？係啦，專長。即係靠你先能夠知道嘅啫。但係請你哋一定要增加你嘅常識。所謂常識就包括咗幾樣嘢。呢度冇啦嚇，呢度冇。我想講翻前邊。一，基本上你一定喺你畢業之前，你要知。